Hello，大家好啊！而家聽唔聽到遊戲聲呢？其實係聽唔到嘅，因為我刪晒遊戲聲音。睇下大家睇下，而家聽唔聽到我講嘢嘅聲音？聽唔出聲啦。好，即係話9小時，即係因為個神秘級啊，就係9小時後會出啲講得太快，講得太快，好早死啦。即係話9小時後，睇下即係幾多點啊？會唔會聽日啊？好，而家數，而家差唔多7點啦，即係當7點。9小時喎，凌晨4點。好，我而家正式開始抽，因為我聽日要返學噶，所以咩啦？好，而家開始抽。我返日學校邊度冇？我而家開始啦。睇下揀啲焗包先，焗包。我而家點啊？冇把閃卡，白卡聯運。好，跟住咁樣，好，今次就拍完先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！記得訂閱我同埋咧，食乖，拜拜。